Hello， 今日我哋嚟到咧參觀一個麗港城嘅900幾尺3房單位。咁首先咧，我哋而家入門口啦。嗱，入門口咧，門口大門咧，我哋同佢換咗個新嘅。咁大家可以睇到隔離啊，隔離係有一啲鐵閘啊咁樣噶嘛。咁呢啲款式咧，其實都太過老舊啊，同埋唔係咁好睇啊。咁其實好似麗港城呢一啲屋苑啦，佢保安程度都比較高嘅，其實可以唔需要用到鐵閘嘅。咁所以我哋就換咗一個咧，同佢個室內裝修襯翻嘅一個大門啦。咁我哋入咗個門口之後啦，我哋會見到一個玄關櫃啦。呢個玄關櫃咧，對正門口位嘅呢度咧，我哋做咗一個咧，好似獅子櫃咁一個中空嘅空間啦。咁呢個空間咧，我哋係裝咗燈帶啦，咁啊睇落去有氣氛啲啦。咁上下櫃門咧打開，亦都有儲存空間啦。咁另外呢度我哋又做咗一個咧圓角嘅設計。呢個圓角嘅設計咧，令到佢睇上去嘅話咧，個感覺啊舒服好多，係啊，同埋唔使撞到嘅。咁而呢個位咧，亦都唔係話淨係得個觀賞嘅喎，佢仲有呢個儲物嘅作用嘅喎。因為呢度入面咧係做咗有層架啦，咁可以擺到嘢啦，咁上下都係啦。咁入到嚟個客廳啦，咁屋主咧就中意鋪木地板啦，咁我哋同佢鋪咗木地板啦。咁呢隻鋪法亦都係咧睇落去咧係比較順眼啦，呢個鋪排。咁呢邊咧客廳位咧玄關櫃嘅後面咧就預留咗俾佢擺梳化啦，係啊。咁嚟到呢邊咧就係嗰個窗台位啦。咁窗台位咧，我哋做咗個設計咧係同電視機下面嘅矮櫃做翻個一體化嘅。咁個矮櫃啦，面係我哋係用咗一個白色嘅石英石啦，咁一路過嚟咧有少少 L 型咁樣，咁令到佢咧係一體化個空間睇落去就會舒服好多啦。咁個電視機背景板呢度咧，我哋就做咗一個上下都有燈帶啦，咁睇落去亦都係襯翻嗰個氣氛啦。咁我哋其實呢間屋咧，亦都係嗰個鋁窗啊，亦都同業主係換過全新嘅全屋。咁另外呢邊啊，背景板咧，佢係做一個一體化嘅設計，所以呢度咧，我哋會有一道暗門啦。暗門咧就可以通翻入去個房間嘅空間啦，入去幾間房啦。咁平時如果唔入去嘅時候閂埋咧，亦都可以內外咧大家保持到一個隔音嘅效果啦。咁另外呢邊啦，呢邊有個獅子櫃啦。咁呢個櫃咧，咁中間呢度又係做咗一個中空嘅空間啦。咁仲有就係裝咗一個咧活動嘅插蘇。咁呢個活動嘅插蘇可以自己拎去邊度都 OK 嘅。咁呢個空間上面亦都係裝咗一條燈帶啦。咁上櫃方面咧，我哋又做咗兩個玻璃門，咁可以俾佢咧做一啲有啲嘢要 display 出嚟嘅時候就可以擺喺呢度啦。咁下面呢度就需要講下啦。嗱，櫃桶咧其實係好實用嘅。如果你作為一個喺客廳嘅一個儲物嘅櫃，咁但係咧老舊嘅做法，佢哋通常嘅設計咧都會係全部都係櫃桶啊，或者嗱，起碼呢兩格係櫃桶啊。其實呢個排列咧就唔係話咁美觀，咁所以咧我哋將呢個櫃嘅下面咧，嗱呢邊係做咗一個櫃桶啦，而呢邊係做咗一個咧掩門嘅，咁亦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嘅。咁另外咧隔離呢度啦有個高身櫃啦。嗱呢個高身櫃咧，咁由底到頂頂天立地，咁道門咧亦都係好高嘅。咁我哋嗰個亦都顧及到佢個實用性啦，唔係淨係話美觀就可以噶嘛。咁實用性方面咧，一定係擺得多嘢。咁但係有一個位要講下咧，就係我哋特意喺呢度咧做咗一個拉直器俾個櫃門。咁所以大家可以見到咧，個櫃門後面其實成條嘅拉直器做咗喺度咧。咁到時你可能用得耐嘅時候咧，一啲咁長嘅櫃門佢會攣噶嘛，啲木咁樣。有個拉直器咧，就可以保持佢唔使咁快攣啦。咁另外呢度因為係一個飯廳位啦，咁飯廳位咧埋牆身呢度咧，咁我哋做咗一排嘅矮櫃啦，咁亦都可以擺到好多嘢啦，好多儲物嘅空間啦。咁而喺個冷氣下邊個窗對出呢個位咧，大家見到我哋係裝咗一個咧電掣位喺度嘅特登。咁因為呢個位咧係預留咗俾業主去擺一個餐台啊。咁餐台咧，到時喺台底我哋有個插蘇，咁就可以咧插翻一啲類似打邊爐嗰啲爐啊，或者有啲電磁爐啊咁樣啦，咁都可以喺度攞到電啦。好啦，咁喺我哋入去廚房之前咧，呢個廚房門口同埋大門口中間呢幅牆啦，
呢度做咗個矮櫃嘅。嗱，呢個矮櫃咧，佢個 size 咧係嚟到呢度嘅啫。咁原因就係咧，業主亦都話唔想要咁長嘅一個櫃啦。咁同時間咧，其實如果呢個位呢個矮櫃做得太出嘅話咧，太近呢個大門咧，咁你呢個空間入門口嘅空間位咧，其實就會收窄咗啊。咁睇落去咧，好似有啲壓迫感，再加上咧個實用性亦都係爭啲，因為有時有啲大型嘅家私啊嗰啲，其實入門口咧都需要有多啲嘅空位俾佢入啦。咁另外就係我哋喺個櫃身嘅設計方面啦，啲櫃邊咧，我哋全部都係用咗圓角㗎。嗱，好似呢個矮櫃又係啊，玄關櫃又係啊，呢邊個獅字櫃啊，或者係電視下面嘅電視櫃啊，咁我哋都係做咗個圓角嘅設計嘅。咁另外就係呢個矮櫃嘅下面咧，我哋係預留咗一個空間。呢個空間咧唔係話你防踢腳咁簡單啊！呢個空間其實咧係預留咗俾佢擺一個咧掃地機械人喺度㗎。咁啱啱好攝入去，咁唔用嘅時候就擺喺度，用嘅時候就攞佢出嚟自己掃地咯。好啦，咁我入嚟睇廚房啦。嗱，首先咧，廚房門口咧，因為業主要求咧就唔想有門，咁我哋咧就做咗個冇門嘅設計啦。咁冇門嘅設計，我哋呢度咧做咗一個黑色嘅鋁板嘅門框啦。咁睇落去咧，其實撞翻啲顏色咧，同嗰個裝修嘅風格都夾嘅。另外就係入到嚟之後咧，我哋廚房嘅牆身啊，全部都係用咗岩板啦。呢啲牆身啊。呢度咁樣都係用咗岩板啦，易清潔啦，同埋一塊過，冇咁多磚罅。咁廚櫃咧就做咗個 L 型啦。呢邊咧我哋就做咗個擺雪櫃嘅位啦。咁擺雪櫃嘅位咧，個雪櫃仲要係改翻個門口咧喺呢邊開啦，即係咁樣掩過嚟啦。就翻呢個空間嘅使用啦。咁呢度咧就會有一個洗衣機，洗衣機上面中間位咧就有個嵌入式嘅焗爐。咁呢個嵌入式嘅焗爐咧，呢個位置咧其實係方便翻咧佢攞嘢啊嗰個最合適嘅位置嚟㗎啦。呢邊咧就係廚櫃啦。咁廚櫃上面咧，其實大家見到咧，咁我哋用咗一啲高光嘅物料啦，呢個木板啦。色面木板咧睇落去白色，又襯翻個岩板，咁又易清潔。咁仲有就係咧，佢嗰個廚櫃嘅台面啦，我哋都係用翻同頭先窗台一樣嘅白色嘅石英石啦。咁呢度做咗個嵌入式嘅爐頭啦。亦都係開翻個位俾佢呢個爐頭咧，去到透氣啦。咁上邊亦都係做咗一個咧，同個廚櫃追平嘅，唔會撞頭嘅抽油煙機啦。一個嵌入式嘅抽油煙機啦。上邊我哋就做咗廚房天花一個扣板天花啦。亦都係易清潔，同埋咧睇落去又襯翻個色調啦。咁麗港城咧呢一個戶型嘅單位啊，有好多業主咧都會中意將個廚櫃咧設計到可能呢邊咧都會係櫃啊咁樣，要打開個櫃門先攞到嘢啊，或者透過呢邊去到攞嘢啊。咁但係其實咧，我哋覺得啦，我哋咁樣呢個設計咧，呢度唔做櫃佢，等佢咧屬於埋一個廚櫃台面嘅空間啦。其實咁樣咧，大家可能會擺得更多嘢，又或者咧有一啲嘅譬如水煲啊，或者電飯煲啊，甚至乎個電飯煲你都可以擺入去嗰個位添，咁就方便啲你去使用，就唔需要話喺個櫃嗰度浪費咗呢個空間，同埋睇落去咧個廚房嘅感覺咧，亦都係會比較寬敞少少。我哋推開客廳嘅暗門，就入到嚟走廊位啦。喺呢度我哋可以見到所有房間嘅門都係做咗同一個風格嘅，而走廊嘅照明，我哋就喺天花嗰度做咗一支路軌燈。而為咗日頭，我哋都可以增加呢個走廊嘅採光度。我哋喺書房門個設計上面呢，就捨棄咗普通房門嘅設計，而係同佢做咗一道玻璃門。而呢度玻璃趟門，我哋係用咗長虹玻璃。咁書房本身需要到嘅私隱度又唔係話太高，又可以將外面自然嘅光線引入到走廊嘅位置。咁呢個設計呢，就最好不過啦。咁書房方面呢，我哋就利用埋窗台嘅位置，設計咗一張呢好闊嘅書台。咁呢張台嘅左手面呢，就可以俾戶主放置一啲文件啊、電腦啊咁樣啦。而近窗口嘅位置呢，
睇落去就好似好深好長咁。其實呢個亦都係根據戶主嘅需要，平時佢都會寫下書法。咁呢個位置嘅深度呢，就啱啱好可以俾到戶主寫到打直嘅書法字啦。好啦，咁睇完書房呢，我哋就嚟到呢邊睇呢個洗手間啦。咁啊入嚟啦，呢度洗手間門出面呢，就同翻走廊嘅其他門啦一樣嘅色通啦。咁後面呢，佢就係同洗手間入面嘅色通呢，同一個色通，比較暗嘅顏色嚟嘅。咁我哋入到嚟呢度裡面啦。咁洗手間嘅牆身我哋做咗一個黑色嘅磚啦，咁呢個灰黑色嘅磚。咁另外呢，就係呢邊我哋裝咗鏡櫃啦。咁啊鏡櫃下面有洗手盆櫃啦。咁呢度就係浴瓶啦。咁啊馬桶。咁個洗手間嘅佈局呢，大致上就係咁樣啦。呢個佈局呢，對於呢個麗港城嘅呢個戶型嚟講呢，應該係最實用㗎啦。咁另外就係呢，我哋上面係做咗一個扣板天花㗎嘛。咁呢個位呢，就好得意嘅。麗港城嗰啲洗手間呢，佢哋呢度係有條震嘅，咁我哋需要包咗條震佢啦，做翻一個裝飾啦。另外就係呢，上面我哋會做咗一個呢浴室寶，咁所以呢，我哋喺呢個位會見到呢，做浴室寶嘅話，就一定係要有條喉啊，喺個天花嗰度嚟到出翻嚟噶嘛，有條氣喉。咁條氣喉喺邊度出呢？咁通常都會喺呢個窗度出嘅。咁而家我哋呢度做咗佢呢，就唔係一個普通嘅氣喉。普通嘅氣喉呢，就係圓形咁樣，咁你就會整到好低啦，咁會包到好低就遮晒個窗噶啦。咁我哋呢，喺呢度呢，就做咗個長方形嘅氣喉，咁等佢喺呢度走嘅啲氣。咁另外就係呢，我哋將主人房，其實呢度隔離就係主人房個洗手間嚟噶啦。咁主人房個洗手間嗰條氣喉呢，我哋一樣係做埋過嚟呢度，同時間可以喺度出埋噶。咁跟住我哋嚟到仔房啦，咁啊而家一直行入嚟啦。仔房度房門咧，其實都係同翻走廊嘅其他門啦一樣嘅色通啦，而後面咧亦都係跟翻房嘅色通嘅喎。咁仔房咧，佢哋又選擇咗用到呢個灰色嘅主調為主啦。咁我哋入到嚟，首先係見到咧呢邊我哋做咗一個衣櫃嘅。咁衣櫃咧呢度有個 L 型啦，咁亦都可以咧擺到一啲大型嘅篋啊嗰啲，亦都可以擺喺呢邊個衣櫃啦。咁啊嚟到呢邊啊，呢個衣櫃嘅位咧要講一講，就因為咧佢想又有床頭櫃，又要將個衣櫃最大化嘅話，咁我哋就設計咗一個咧 C 字口。嗱，其實呢個設計咧令到呢度咧張床可以有床頭櫃嘅功能啦。咁上面嘅空間亦都唔需要浪費，亦都可以咧保留到咧衣櫃嘅嗰個功能啦。咁啊喺呢個 C 字口入面咧，我哋仲有燈掣啦。仲有插蘇啦，咁啊整咗喺度嘅，跟住就到床啦，床啦，咁啊根據業主嘅特別要求啦，佢哋都係想咧有一個3面嘅芒梳化皮，咁啊一個板咁啊圍住嘅，咁所以我哋就用咗選購咗一個咧真皮嘅梳化皮啦，芒咗俾佢啦，咁而個顏色方面咧，亦都係襯翻成間房嘅色調啦。床頭板呢度呢，我哋就特意係整咗一個燈帶喺度啦，咁等成個房間嘅空間呢都有翻個氣氛啦。書台位置呢，我哋做咗兩個櫃筒嘅書台啦，咁啊上面呢係做咗一個特色嘅書架啦，咁可以擺下書啊，擺下模型啊，咁亦都係喺個書架入面呢，我啲位我哋裝翻燈帶喺度啦，等佢有翻個氣氛啦。咁呢個床下面嘅空間點樣運用呢？咁啊嗱，而家照大家照呢個鏡頭睇埋嚟，其實呢床尾同床頭啊都係俾嘢遮咗噶嘛，咁所以呢櫃筒只能夠呢喺個通道位對出呢度嚟到做櫃筒嘅啫。因為如果你做喺隔離，你都開唔到出嚟啦。咁好啦，除咗呢兩個位呢，我哋做咗櫃筒之外呢，其他位我哋就可以做呢一個揭板，係啦，咁下面就可以有翻啲儲存嘅空間啊。擺下被啊，其他雜物啊，冬天衫啊咁樣都 OK 噶。好，咁最後我哋就嚟到睇下主人房啦。咁入到嚟主人房，先講下主人房嘅嗰個色調問題啦。因為業主就想要咧藍藍地色咁樣啦，咁所以我哋將佢主人房咧都設計咗一啲藍色作為一個點綴啦，就好似牆身嘅顏色咁樣啦，都係有少少淺藍啊。咁入到嚟咧，我哋又會見到有個衣櫃啦。嗱，呢個衣櫃咧，我哋都係做咗個圓角嘅一個設計啦。咁衣櫃咧就會用咗趟門啦。咁趟門裡面主要都係以呢個擺衫掛衫為主啦。
咁呢個趟門嘅嗰個上面啦個手柄啦，其實呢度有少少特別嘅，因為我哋見到啦，床都係以藍色為主啦，咁床 pan 我哋亦都係咧掹咗藍色嘅真皮啦，咁所以我哋咧攞翻呢隻真皮，將呢個真皮咧做咗喺個衣櫃呢個揸手入面嗰度，咁作為一個點綴，咁個衣櫃門咧就唔會話太單調啦。咁呢度都係一樣啦，主人房嘅門咧入面都係襯翻主人房嘅顏色為主嘅。咁門隔離咧同主人房洗手間之間咧呢個空位咧，我哋做咗個高身嘅櫃啦。咁中間亦都係做咗個中空嘅位置俾佢，而呢度亦都係用咗藍色去到點綴啦。咁入面啊做翻個燈帶啦，同埋插蘇啦，咁可以插下電啊，俾手機啊咁樣啦。咁床 pan 上面咧，我哋一樣係整咗一個氣氛點綴嘅燈帶啦，咁嚟到呢邊呢個高身櫃啦，嗱，我哋用翻咧同仔房一樣嘅設計，咁就喺個櫃嗰度咧，中間開個 C 字口，咁呢個 C 字口咧令到佢可以咧有呢個床頭櫃嘅功能，但係咧又可以用到上面嘅空間去到儲物，咁呢度咧都有少少特別嘅呢個櫃，我哋打開個櫃門啦。打開個櫃門咧，我哋會見到呢度，我哋預留咗一個生口位，因為麗港城咧呢一個戶型呢度個生口位咧本身係做咩咧？佢係一個冷氣機台嚟㗎。咁好多朋友咧就會話選擇喺呢個冷氣機台嗰度裝窗口機，但係裝咗窗口機咧，咁你就當然做唔到個櫃嘅空間啦。咁咪好似有啲浪費咯。咁我哋有個解決方案就係裝窗口式分體機，即係俗稱嘅窗分啦。分體機裝咗喺嗰邊啦，咁就可以咧將呢一個嘅冷氣機位攞咗嚟做衣櫃。咁我哋就專登喺呢個櫃背嗰度咧開咗個山口俾佢，等佢可以出去維修或者檢查冷氣機雪種嘅時候咧，都可以靈活去到使用。咁又會有一個櫃嘅空間。跟住就到咧呢個主人房洗手間門啦。嗱，呢個主人房洗手間門咧，我哋係用咗個長虹玻璃嘅設計啦，咁透光度係非常之高嘅。其實呢個亦都咧係顧及到業主嘅一個意願啦，因為佢自己咧係一位老人家嚟嘅，咁佢就擔心自己咧喺洗手間嘅時候，咁就可能有啲唔知咩事情啦，咁屋企人會唔知道咁樣，所以咧咁樣呢個長虹玻璃咧就可以透到光，咁但係咧，佢又唔係話完全透晒睇清楚裡面做乜嘢喎。咁另外就係啦，呢度係主人房業主自己一個住嘅，咁所以呢個洗手間咧個私密性咧亦都個要求唔需要咁高，咁所以裝長虹玻璃咧係最好噶啦。咁我哋行入去洗手間啦，咁直望會見到有呢個馬桶啦。咁呢邊位咧就係做翻個洗手盤嘅洗手台喺度啦，咁用晒成個闊度，咁所以咧嗰個空間係好足嘅，可以擺到好多用品嘅。咁呢度亦都係做咗一個鏡櫃啦。呢邊咧就係浴屏啦、浴屏位啦。咁上邊一樣咧係做咗一個咧扣板天花。咁頭先我哋講出邊個洗手間嘅時候都講過啦。呢個浴室寶咧其實條喉都係去翻嗰個洗手間嗰度，去到一齊出嘅，咁就可以咧保留翻呢邊個洗手間嗰個窗口位，咁唔需要咧話有條喉喺度過。咁呢個鏡櫃嘅位置咧，我哋做咗兩邊鏡櫃啦。咁呢度我哋做咗一個層板櫃咁樣啦。咁點解個鏡櫃唔做到過去咁闊咧？其實呢度已經夠晒照鏡啦，再加上咧鏡櫃門呢個闊度，如果你再加闊嘅話咧，其實亦都係對個櫃嘅結構唔係話咁好。咁日子耐咗可能會有墮咁嘅情況啦。咁所以呢個方案咧就係最好噶啦。咁而下面咧我哋呢度亦都係做咗三格係開櫃門噶啦。咁但係呢格咧亦都係做咗一個層板嘅開放式嘅櫃啦。咁亦都係顧及到咧呢度係好難開到門嘅。大家睇下呢個位置咧，呢度門就算開都唔係開得好多。咁索性不如咧呢度就唔做門啦。咁可以留翻個位俾到佢擺廁紙嗰啲用品。咁好啦，今日我哋咧就參觀完麗港城嘅呢一個單位啦。咁大家如果喺裝修設計上面有啲咩問題，或者你冇 idea 嘅話咧，亦都可以 WhatsApp 聯絡我哋嘅。咁我哋個 WhatsApp 咧就係666280060。